咪 Sam 啊，又有一大段時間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因為咧實在有點懶嘅。喺2026年嘅呢一個1月咧，整個嘅紐約咧都好似入咗一個雪櫃咁樣。講緊嘅咧就係話之前啱啱咧就係有一個幾大嘅 snowstorm 啦，咁啊落咗10幾寸嘅雪啦，咁啊都有2-3年嘅事啦，我覺得係冇咗呢一個落大雪嘅情況，即係雪係有落嘅，可能2-3寸頂晒籠咁樣啦，咁啊所以咧10幾寸嚟講咧，都算係呢幾年嚟講係比較大嘅一場雪嚟噶啦。而最慘係咩咧？係佢落完之後咧，我諗大概2個星期咧，所有嘅平均氣溫咧都唔超過0度，咁結果就啲雪就冇得用啦，然之後又超凍啦。結果就更加唔願出街啦，又或者係更加唔想做任何嘢，因為鏟完雪之後好似成個人攤晒咁樣。再加埋咧，我哋早2年嗰部鏟雪機壞咗之後咧，就一直冇去整翻啦，又冇買過部新嘅啦。咁所以咧喺10幾寸落完之後咧，我哋係需要人手去鏟雪嘅。Shovel? I don't like the shovel. 即係咧冇咗部鏟雪機之後咧，就要揾一啲嘅替代品啦。而咁啱咧，我哋就買咗呢一個網上面有人大推嘅呢一個嘅鏟雪工具。我哋睇嘅時候覺得佢好啊，咁但係唔知係咪因為呢場雪太大咧，所以基本上我哋係覺得用得好辛苦嘅。但係點都好啦，有個新嘅工具，再加埋2個壯男去幫手嘅時候呢，一家大細全部出動，咁點都好過呢要爹哋一個人鏟晒嘅。再加埋呢，我哋屋企呢係雙車道啦，咁所以呢，要掘嘅地方都幾多嘅。尤其今次落雪落到咁勁啦，咁啊再加埋咧佢好大風啊！某一啲位咧，佢嗰個積雪咧係犀利過另外一個可能背風嘅位置。咁咁啱，我哋就即係食正嗰個風位啦。所以某一啲位嘅積雪咧真係高好多嘅。咁好彩咧，就係話咧斜對面咧就係有一家人咧，咁佢哋咧就有一部好似幾勁嘅鏟雪機。咁佢哋咧就好心地啦，見到我哋一家大細喺度鏟雪啦，咁啊搞掂咗自己之後咧就話嚟啦，我嚟幫下你哋啦。哇，好人到不得了啊！呢啲真係雪中送炭啊！平時冇乜兩句嘅鄰居咧，即係都可以咧向呢一啲守望相助嘅情況下邊出手相助，哇！真係感恩到不得了。Go. So heavy. 2 days later. 所以咧鏟雪機咧就即係冇一部係正常運作嘅啦。咁但係咧今年其實都有買到一啲嘅對付呢一啲積雪問題嘅嘢，咁啊包括咗咧呢一個咧響車嘅擋風玻璃度用嘅一塊遮擋罩啦。咁啊佢都 OK 好用嘅，好老實講，因為如果冇佢嘅話咧，積雪壓住咗響個擋風玻璃度，然之後要等佢慢慢溶，等佢鑿翻出嚟咧，好麻煩嘅一件事。Several days later. 你睇係咪黐線嘅？我執咗呢塊嘢入嚟咧，唔知2日㗎啦已經，啲雪仲未溶咯。我放咗喺車房就 OK。你睇下，咁你就知道究竟有幾凍啦。咁基本上咧，而家屋企咧出邊啲雪係有咁樣㗎。咁咧，你如果踩落去嘅話咧，係仲係咁樣㗎。因為其實咧，而家已經係落雪咧，係差唔多成個禮拜㗎啦。而家出邊嘅氣温咧係，基本上係一個咧天然嘅一個雪櫃嚟㗎。
咁今次呢一段 vlog 咧，其實都係想記錄一下今次嘅大雪情況嘅啫。其實紐約咧唔算話係落好多雪嘅地方啦。咁啊，我覺得啦，搬咗入嚟長島之後咧，都仲叫做好少少啦。即係即使係嗰啲鏟雪車過咗之後，要重新鏟嗰條 driveway 出嚟都好咧，都好過以前咧住喺 Five Borough 嘅時候咧，部車泊咗喺路邊，嗰啲嘅鏟雪車咧就將雪咧就又擁翻晒落去你部車度，即係都唔知係掘部車出嚟好定唔掘部車出嚟好，因為分分鐘你掘完部車用完車翻到屋企咧，連個位都冇埋。係啦，咁今次就真係簡單地 update 一下呢個嘅1月發生過啲咩事啦。嚟緊都想再拍翻多少少片嘅，因為係真係爛咗嘅。咁希望大家唔好離棄我，未 CLS 睇到呢條片第一次見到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要 CLSS。咁我哋今次講住咁多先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